呢個片咧講 clause 33.3關於 surety bond employers remedy if contractor fails to deliver bond。如果個 contractor 唔能夠提交個 surety bond，個 employer 有乜嘢嘅補救措施咧？咁樣一啦，咪一冇一讀落去。If the contractor fails to deliver the bond under clause 33.1，如果個 contractor 唔能夠按照 clause 33.1去提交嗰個履約保證書嘅話，咁點咧？The employer may withhold an amount， 個 employer 可以扣一筆錢，呢筆錢點啊？幾大啊？Not greater than the value of the bond stated in the appendix， 就可以咧唔大過呢個合同後邊個 appendix 裏邊所講嘅 bond 嘅銀碼，即係唔大過合同所規定嘅擔保，即係保證金個銀碼啦，可以用扣起佢。Until the bond is delivered to the employer， 直至咧呢個 bond 就真係交到嘅俾個 employer。OK， 咁啊，如果交到點 ？At which time？ 如果交到嗰時咧 ，the amount withheld shall be released in the next interim certificate following delivery of the bond。咁如果你交到咧，就下一期出個 interim cert 嗰陣時就放翻俾你。好啦，咁呢個 amount withheld 咧，亦都可以叫做 cash security 現金抵押啦嚇，現金咪叫抵押嘅，都唔算抵押咧，因為現金保障啦，其實都係算一個抵押啦。好啦，下一句咧，呢個 clause 咧冇講到點樣扣起個 amount 喎，你就 withhold 個 amount 點扣咧？咁其實咧好明顯咧 withhold 有邊個 withhold 到嘅 withhold 啫喺嗰個 certified payments 裏邊扣起咯，就冇講到明啦。咁喺 certified payment 裏邊扣起有兩種方法啦，一就係個 payment cert 裏邊咧寫清楚扣幾多，即係直情扣埋啦。又或者你冇寫清楚扣幾多，喺你真正扣俾錢嗰陣時先扣，兩個時期都可以即係做呢個咁樣嘅一個預先講明點扣啦，喺張稅裏邊扣定啦咁到時俾錢咪按減咗張個銀碼俾錢咯，或者真正俾錢先扣。但係咧真正如果張稅冇扣定，而去到 actual payment 先扣咧，就要根據咧 clause 40咧點樣 recover money due to employer， 點樣行使呢個取回呢個錢嗰個手續嘅。咁個手續主要簡單就係你要提出呢個預先通知啦，咁亦都講出你扣錢嘅理由啦，先至扣。呢個咧就係按照原本呢份合同所寫嘅方法。咁但係咧注意到經過呢個 security of payment 呢個 ordinance 出台之後咧，就唔可以咁做㗎咯噃。如果你扣錢用扣錢方式，呢個扣錢咧就要喺嗰個 payment response， 因為用 security payment 咧就唔係講嗰個咩，即係要開咗新嘅名詞咧，就係要喺嗰個 payment response， 即係回應嗰個 payment 可以有幾多，即係相等於而家呢個合同所講 payment certificate 裏邊咧反映嘅，就唔可以咧之後臨時扣錢嘅。你可以追討，但係唔可以臨時喺嗰個 payment 嗰度，即係 cert 裏邊冇即係冇反映到，而係到時俾錢先扣錢，呢個就唔得㗎啦。咁呢個就係 SOPO 新嘅措施，咁我哋要注意到呢樣嘢。再落啦，如果嗰個有提交咗個 cash security 嘅話，咁通常我哋 prelim 即係 surety bond 嗰個 prelim 咧就比較有 item 講明㗎嘛。咁你可以喺個 prelim 嗰度咧落個價㗎嘛。咁如果佢攞價嘅話，咁就俾錢咯。如果提交咗，佢唔係提交個 surety bond，就提交個 cash security 咧，咁呢個佢落個 prelim 個價咧要俾錢人嘅，因為佢都叫是但都用咗一個解決方案咁但係如果佢個 bond 又冇提交到，亦都冇扣起個 cash security 嘅話咧，咁理論上呢個 prelim price 就應該喺個合同
翻 account 裏面扣咗佢嘅喎，因為點解？你都冇提交嗰個呢個你個保證，亦都冇用錢銀做押金啊，咁咧即係話 contract 就冇 perform 呢個 obligation 啦，係咪？咁你同時咧個 employer 就承擔咗呢個風險喎，咁呢個隻風險費邊個包咗咧？係業主啊嘛，咁若果係咁咧，嗰個 premium 即係嗰個 prelim 嘅 price 咧就要扣出嚟啦，係咪？當你話如果佢冇落 prelim price 咧，咁麻煩啦，冇 prelim included elsewhere 咧，就可能就難講啦，冇得扣啦。咁係咪應該有啲你當幫佢因為你又唔好幫佢買 bond 啫嘛，你又唔扣於嗰個 cash security 嘅話，咁就唔知點樣計嗰個錢喎，即係咁你有困難性喺度啊，咁啊呢個都係聰明嘅，應該早扣呢個 cash security 好啲啦嚇。但係點解咩情況之下個 contract 會希望用 cash security 咧？如果佢自己公司即係麻麻地俾唔到 bond 嘅銀行唔肯幫佢交 bond 嘅，即係個信譽或者你話嗰個財政能力弱嘅話，咁你唔好彩啦，都揾咗個中標咯。咁佢提交唔到，咁所以佢可能就要咪提交唔到咯。咁你為咗保障自己，作為業主保障自己，就要用扣錢啦，唔係扣錢啦，用現金抵扣啦。好啦，亦都有情況一個工程咧，個工期好短嘅3個月咁，譬如做裝修或者維修，咁你 check 個 bond 分鐘嗰28天都交唔到 bond 上嚟，即 check 來回都未曾係去搞到份正式嘅 bond 上嚟，咁佢亦都覺得佢交個 bond 上嚟咧，佢向銀行申請又有啲文即係 draft 嘅交俾你睇，交下佢仲要收佢個手續費因為佢都交 premium 噶嘛，所以佢覺得不如我俾現金你扣佢仲好啦，因為咧佢哋係 contractor 咧，要取得一個 bond 咧，佢話都有機會俾銀行扣一筆錢，呢個相應嘅錢扣住嘅，咁仲要俾呢個 premium 嘅手續費喎。其實即係即係嗰個擔保嗰個費用啦嚇，咁佢覺得呢個擔保費用橫掂都俾人扣咗筆錢嘅，俾銀行啦，咁個擔保費用俾銀行，不如我就俾你扣，你就唔扣我擔保費用啦嘛，着數啲啦，亦都大家慳啲。咁所以咧，如果一個工期短嘅話咧，亦都佢願意 cash security 扣呢個咧，亦都係可取嘅辦法嚟嘅。OK，咁啊講到呢度。